间你自己又觉得你是会两边一起双赢，即是双赢咁样行啦，定系其实慢慢想褪出嚟，想做生意咧？其实首先成功就真唔讲得啦，我真系成功噶啦，即系成功转型都系，但系公司都未成功，即系仲努力紧嘅。其实我哋都系蚊型公司嚟嘅啫。咁其实一路以前其实一路拍嘢咧，都有兼少少其他嘅生意仔啊咁样嘅。咁因为最近都近呢四五年都开咗地产公司啦。咁我哋就一间海外房地产嘅公司嚟嘅，海外同埋大湾区添。系啊，因为其实近年咧，啲好多香港嘅朋友仔啦，都中意买啲海外楼啊，咁样。咁我哋都睇准咗呢个方向，就做呢个海外房地产啦，包括有柬埔寨啊、大湾区啊，咁样都系我哋嘅一啲产品啦、啊，咁样咯。咁其实好唔同噶，同做艺员，即系起码着衫打扮已经好唔同。系。因为始终你做艺员咧，会着得 fancy 啲，即好似阿嘉嘉，我见你咧呢段时间，我识你阵，你就好高贵嘅，即系你系你系会喺我心目中咧，你系好 lady 一个即系好淑女嘅，因为可能我见亲你都去 function 啦，去 function 冇办法，即系会戴晒啲靓珠宝啊，着晒名牌啊，跟住你又要晚装、啊，啲手袋你又系衬晒色，我知你都系完美主义，要晚装，但其实我中意 casual 嘅。我见好多时都系，我有时净系 weekend 唔见人，我系唔化妆，戴帽扎条辫咁样。我见你原来即系平时你系咁样咯。咁但我哋做艺员可能又系譬如着衫出嚟可能会 fancy 啲。但系因为而家要做一个地产公司啦，咁变咗有时翻工可能又要着得稍微保守啲啊，或者着 suit 啊咁咯。咁我初初做地产公司咧，跟住我翻工我打开衣柜，原来我系冇一套衫适宜翻工。就要成个衣柜换晒佢咯。系啊，通常都系，譬如你做生意点都好啦，啲人大部分都比较着西装，系啦，比较望去端庄啲嘅。系啊系啊，同埋化妆又会好唔同啦。但你唔化妆都靓噶啦，你本身就系一个靓女嚟噶嘛，又好身材喎、啊。哇，你客气你客气，咁好唔同咯。其实初初会硬系走身唔自然嘅，会啊。例如去开会，我又惊住，我哋跌咗，我哋太激动啦，紧要好。咁我记得譬如初初去开会啦，其实咁样摆到仲型。我惊遮住，会唔会遮住？会嗱，咁咪睇到咯。咁样斜少少。系啊，咁咧就会有时会，佢会唔会认得我系艺员咧？咁会唔会好尴尬？其实应该会认得你，你咁多年喺即系喺演艺界咁多年，一定认得你。系啊，但我觉得而家都，如果佢认得嘅，我问你咪系拍戏嗰个，我就话系啊系啊，咁、就会而家就放轻松咗，都冇乜所谓。系即系如果人哋行埋你啲 fans 啊，影相咪影咯，系咪先？系啊，初初会有少少尴尬，例如去啲 office 啊或者工厂大厦去开会啊，咁硬系就好似周身唔自然咁样嘅，系啊。不过而家都惯咗啦，而家同埋我哋公司啲客户咧，其实而家都惯，有时话陈小姐我见到你出镜啊，佢仲会好开心。系啊，初初就即系未知自己个摆位系。不过而家就都会，其实会摆六七成时间都喺公司，因为始终都系细公司啦，咁其实都要摆多啲时间。咁你哋主力系柬埔寨、菲律宾、泰国，系咪即系海外啦？咁内地咧，内地其实大湾区入边主要大成个大湾区。嗱，其实咧成个大湾区大家都知道啦，9+21个城市，即系包括港澳啦。咁其实我哋就唔会话。即系咁多地方都做晒，其实都系会揀嚟做咯。即系我哋会可能我哋睇好广州啊、深圳、佛山啊、惠州啊呢啲地方，即系人口同埋 GDP 比较高嘅地方，咁我哋就会建议啲投资者可能留意翻人口多嘅地方。咁当然其他地方都好嘅。其实随住大湾区发展咧，基本上你眯埋眼买落去都会赚噶啦。不过问题是个速度。咁我哋都会会有时帮啲投资者会做啲分析啊咁咯，所以反而最近譬如大家可能喺即系镜头前见到我嘅，可能都系会讲一啲投资产品啊咁咯。咁但系自己觉得都要学习嘅，因为同以前即系工作嘅领域好唔同，即系睇嘅新闻会好唔同。系绝对嘅，因为你房地产你每一区内地同海外有两样嘢唔同啦。咁同埋你都要睇你要投资一嚿物业，我相信你都要睇嗰、那个。车嗰、那个车程，系啊，譬如有啲人要翻工嘅，佢哋要去到要咩边个位系最旺、最方便咯。咁又或者可能香港人想投资，内地或者海外，亦都系去投资咗之后，佢哋我嚟租出去啊，定系谂住我嚟自己做，即系做自己嘅私人会所或者私人别墅，得闲过去自己住去玩，咁系两种人。咁其实嗱，好似有时睇到啲。
广告啦，咪话啲女仔嗱，如果揀男朋友或者揀老公咧，冇楼就唔嫁啦咁样。咁有啲朋友就觉得啲女仔咪好现实咧咁样。咁呢个当然我觉得见仁见智啦。不过我觉得女士真系无论系即系自己谂住独身又好，或者系建立家庭又好啦，其实都尽快拥有物业啊。无论系就算细间啲都好啦，其实真系有物业咧，即系我哋香港人叫做有砖头啦。其实系个心系定好多嘅。即系上咗车先啦，系啊，因为你个人咧，你自己点讲啊？有一个稳定嘅一个独立嘅经济咧，咁其实个人咧就会安乐啲，即系觉得稳阵啲。即系安乐咗咧，其实你个人咧做好多嘢喺生活上面咧都会冇咁担忧啊咁样。咁啊系，因为我又知道，譬如柬埔寨啦，因为我呢排都好多朋友喺柬埔寨买楼啊，同埋泰国啦，系啊，泰国都多啊，因为泰国香港又中意去泰国，香港人中意去泰国啊嘛，咁柬埔寨就相对陌生啲，但系其实今年咧都会啲无论系港澳啊，我知道你哋嘅节目就港澳啊，内地都好多朋友收睇啦，其实近呢一两年咧，对于柬埔寨都冇咁陌生噶啦，即起码唔会问。哇，会唔会有地雷啊？仲打仗、啊，即系唔会问呢啲嘢噶。但我记得我十几年前咧，同啲朋友讲，我跟我爸爸去柬埔寨做生意，佢哋话吓打仗喎、啊，即系仲会讲，会觉得系咁咯，系。柬埔寨，我系好多年前有一次系拍外景，咁嗰次我都去过一次，嗰、次只不过系去一次，系因为有电影公司佢哋去拍嘢，咁。我有个朋友话，不如你邀请埋我一起过去玩嘅、跟个 crew 一起去玩嘅。只不过佢哋拍戏嘅时候几得意嘅，我觉得。咁都得意啊！因为你唔使去做嘢，咁你个心情佢就话，如果你有兴趣，都可以 join 埋一起拍嘅。咁、但系佢哋已经有实人噶啦，但系拍嗰啲打枪，我唔啱女仔拍嘅片嚟嘅。咁去咗柬埔寨边度记唔记得？我唔记得好多年前啦，系好多年前。因为柬埔寨好落后嘅嗰阵时。嗰阵好落后啊！其实系几年前都有。咁嗰阵好落后啊！如果十幾年前咧，係冇高樓嘅，全部都係矮嘅。因為我哋又更加，我記得我印象中，我哋仲去到啲真係山街咧，似打仗，即係咪拍嗰啲即係要有即係海洛因啊呢類嘅戰爭片啊，明唔明啊？你要揾嗰樣嗰個景咧，咁我哋去咗一兩日，我哋就翻去攤嘅。但我諗會好睇嘅，因為嗰啲地方好原始咧，係好原始，係好靚，係真係好靚，個感覺好唔同。翻到嚟觉得咧，香港好好嘅，系啊，即系你十几年前去嗰阵时候，你谂唔到原来仲个地方系咁落后啊！不过你唔好话去啲落后地方啦，其实你谂唔到，我觉得你无论去世界各地咧，即系我都去过好多唔同嘅地方啦。其实咧，都真系香港真系几好，系啊，唔知系咪我哋真系惯咗喺呢度长大。即系你饮杯奶茶，你都觉得系开心的、就算我哋周围去旅行嘅啦，就算去到欧洲咧。去歐洲去到巴黎去意大利我最喜歡的 Barcelona 都好啦都是硬是回到嚟都是覺得有歸屬感都是香港。食碗雲吞麵都香。都是香港好的。咁又講返你嘅生意旺角啦咁內地呢內地而家最好投資嘅物業應該係。其實我哋其實內地住宅啊車位啊我哋都有做嘅。咁其實呢我哋最近都會建議啲投資者譬如佛山啦其实佛山都是一个不错的地方因为我们大家都是广东人佛山跟我们一样讲白话咁跟住又吃的嘢又是因为是岭南文化咁吃广东菜啦咁而且跟香港呢就个距离好容易去因为而家就疫情就未通关就暂时都当然去不到住啦如果咪又要隔离日十几廿日但如果是疫情完咗嘅其实都广州佛山都是不错的地方因为跟我们文化好相近我哋你都知道我哋香港啲國語真係好普通啊！真係講到嘢普，我都同你麻麻地，即係普通話。你成日都係去內地做生意，你個國語應該我真係煲冬瓜嚟嘅，真係普通話係好普通嘅，即係香港人講國語嘅。咁如果佛山咧，佛山譬如一個譬如略嗱，因為香港賣樓同內地賣樓唔同噶嘛，佢哋計幾多米嘅嘛。几多方啊？几多方噶嘛？香港卖计尺，其实咧一成十得噶啦，一成十。咁但系如果当皮一成十，如果一个好细细嘅单位，因为我唔知内地系咪，始终都可能系叫香港五百尺啦。嗯，咁嗰边嚟讲变咗系五十平啦。有冇咁细嘅咧？你啊真问得几好。其实嗱，根据有啲非官方嘅数字咧，其实国内人咧最少都系住七百至八十尺，七百十尺。
是很普通的打工仔的了。嗯 嗯, 嗯。即是说我们的700多尺咯。尺咯。即是他们就通常住70-80平咯。那即是说两房一厅定有。重要重要重要内地呢是 100% 实用的。是啊、香港咧系有啲去到得50-60%嘅啫，即系如果讲楼嚟讲，嗱呢个就好睇发展商有冇良心啦，就睇你揾咩发展商啦。咁头先我话点解觉得佛山系一个唔错嘅地方咧？好多香港人可能会比较留意中山珠海，因为我哋过去近啊嘛，同埋香港比较多中山珠海嘅我哋叫做唔可以叫华侨，即系中山珠海人。但咧今日我睇到新聞啦，就話佛山咧，原來呢個工資咧係竟然係成個廣東省咧嗰個升幅最高嘅，哦係啊，係跑贏咗廣州同埋深圳，其次先至到我哋香港同埋澳門，即係話一年嗰個升幅咧係8%+。哇，咁好犀利喎！咁而佛山咧呢個平均工資咧都有成差唔多成9000元港紙。哇，咁都好犀利喎！系啊，都好高啊，真系。咁好高啊，好高噶啦，因为佛山佢嗰个人口咧已经系多过香港，成800万人。哦。咁我所以觉得，其实香港都可以留意一下呢个地方，上去食下嘢啊，都唔错。咁、如果系通咗关嘅，其实上高铁都系1.5小时，好近嘅。佛山我去过。哦，系啊，系啊，咁同埋都发展得几好咯。我自己好多年都系佛山。好多年我冇去过佛山啦，好靓噶，而家好似一个新加坡咁噶，系啊，咁啊下次开翻关咧，就一定我哋咧拉埋成班，我哋一啲 artist friend、一啲 friend， 我一齐成班过去，我哋顺便睇埋楼，都好快咧可以开关，顺便睇埋楼可以，因为我好多朋友咧中意早排，即系讲紧系几年前咧，佢哋都中意投资上海同北京。哦，但系而家真系好贵啦，去到，所以咧，我哋都真系上海、北京、深圳呢啲已经好贵。好贵，深圳已经好贵咗好耐啦。啊，如果深圳真系有层楼，而家都好安乐噶啦，真的。哇，深圳而家楼平均我谂都1000多万噶，好多都。我1000多万呢啲好平常噶啦，好平常噶啦。如果南山嗰啲好贵。系啊，南山系南山嗰边啊。南山嗰边系最贵咯。系啊，好贵噶啦，嗰啲系。系啊，我嗰阵时有个 friend， 佢喺深圳系好早期，好叻，即系10多年前，就净系系买楼，定去买近深圳。哦，哇，咁大啊！佢买好多，买10多20间。哇，而家真系掂到不得了。佢嗰阵时买系2-3百人民币嘅啫，2-3万人民币，但系而家应该可能10倍或15倍。不过嗱，有咁讲，如果咧系因为楼咧，而家其实大湾区啲核心城市都好贵啦，咁其实亦都可以留意一下车位呢个板块。嗯 嗯。因为车位咧就细细粒，容易食又唔贵，啱、哦，20-30万人民币都有，咁可能有啲再核心啲可能40-50万啦。咁但系其实有啲咧已经去到100多-200万，其实会追贴香港啊、哦。最近啦，车位咁紧要啊？好紧要啊！譬如最近香港啦，大美人啦，好似商传啊，唔知啊，呢个我都系睇八卦新闻话，大美人都买咗几个车位啦，分别有500多万啊、900多万啊咁样啦。咁其实香港嘅车位有啲都去到成1000万嘅，过千万啦已经。过千万有，咁如果系一般嘅地方咧，可能一般嘅住宅。2-3百万咁上下，系好黐线咯。咁啲租金都去到成5-6千元嘅香港啲车位，咁所以其实我哋见到，其实大湾区嘅车位咧，都系最近我啲投资者咧系去抢嘅，系啊，真系好多人冇留意到咯。正如我哋10多年前都唔会留意香港车位，咁点知原来当我哋醒嗰阵，吓车位都300多万，即系咁样咯。一般嚟讲，香港有啲车位300多，但系。有100多-200万都有，都有嘅，睇区咯。但系10多-20万已经冇啦，冇啦冇啦冇噶啦，而家几百万，一般嚟讲都2-3百咯，都要2-3百，睇边区咯，睇区睇区噶咋咯，系啊，咁咯，所以我觉得，其实车位都系一个，如果你话买楼上唔到车嘅，车位都上住车先都有嘅，同埋我哋亦都有啲小投资者咧，最细嘅系23-24岁嘅，就啱啱读大学，咁咧。咁佢话我都想上车，但系又未知系即系够唔够啊咁样。咁我哋都建议佢可能譬如2-3个后生仔夹10多-20万，咁跟住争少少可能屋企人帮啲，咁都尽快持有咗物业先，咁令到佢咧即系有咗呢个理财同埋置业啦。咁佢咪慢慢即系出咗粮，唔使话咁快使晒啲钱啦。咁你而家喺佛山嗰边嗰啲楼嗰啲物业，通常系几多钱一间度？其实佛山你唔好以为好平啊，其实佛山咧都贵噶，应该由200多万到400多万人民币上下咯。
系啊，但好似喺内地买楼咧，你要买足五年，即系你要五年之后先可以放出去。系啊系啊，阿 Gaga 都真系有做功课噶啦，佢唔系净系得靓嘅，仲系一个有智慧嘅女性嚟噶。咁其实而家国内咧，因为对于住宅咧有呢个限购、限价同埋限售呢三样限嘅。限购大家知啦，即系话咧喺一个地方你只能够买一间，系啦，买一套，因为佢 suppose 系俾你住啫嘛，唔系俾你炒嘛。咁限售咧就话，如果住宅咧就要绑你三年，即系话你买入咗咧三年可以买。如果公寓咧就要绑5年。5年系啦，咁即系总之呢三五年你都唔可以卖噶啦。咁佢 suppose 俾你我嚟一次住咯，一系又收租咯。咁而家多咗一样嘢就系，因为国内咧佢发展得太犀利啊，咁变咗啲楼价亦都相对系升得好劲咯。咁为咗可能唔想话太过泡沫啦，咁而家都有呢个叫做限价。限价嘅意思咧，就话发展商唔可以买得太贵，咁而呢个二手市场咧，亦都唔可以话太高，即系唔可以高过银行股价咁样。哦，咁其实都，我都 fair 嘅，因为点解咧？内即系我觉得中国佢嗰个抗操嗰佢哋嗰个楼价嗰个泡沫系做得好好。我记得几年前，我有班朋友咧，专系供咩楼？上海物业，佢哋嗰阵时由上海物业，我都有上去睇有一段时间，佢哋由500几万去追到700几、800万都买。我有啲朋友癫到点买，系10间10间咁搵。哇，阿 Gaga， 所以咧，你啲朋友真系好富贵，犀利。但系佢哋好叻噶，佢哋咧系，总之你买啦，要一个人名噶嘛，佢搵到10个亲戚去买咯。系啊，嗱呢样嘢咧，即系我哋咧，香港人咧同国内人咧，呢、這个就系文化，好叻啊！佢即系同内地嘅朋友咧，就有啲个文化差异。即系我哋通常咧，你话如果唔系话直系亲属或者唔系两公婆咧，都好少话。个楼写对方个名字，系啊，好犀利。但系国内咧，即系内地啲朋友，可能佢哋就好团结啊。内地人比较团结过我哋香港人，有时佢哋会信啲同乡啊，系嘛？同乡就更加啦。我知道，譬如福建啊，或者系潮州嘅朋友啦，知道佢哋好团结。有时咧就是、一班人一起去做一件事啊，咁样，所以佢哋个财富咧系增长得。因为系冇错，因为佢哋好似话真啱嘅，佢哋好团结嘅，系啊，所以做嗰样嘢，哇！嗰阵时我嗰阵时系上上海睇咗楼，哇，系咁追得几快啊！跟住燕君话：你啊，嗰阵时叫你买又唔买咁样，我话吓，你500几万，唔系500几蚊，都要谂一谂嘅先。唔系加价，你买少只手表就买到嘅。梗唔系啦，哇！嗰阵时一谂起，跟住系咁追，但系你800几万都仲去追，讲紧人民币喎。不过有时咧，我哋就话宁愿买贵都唔好话错过咗。不过我就自己会睇咧，最紧要系买啲比较核心嘅地方咯。因为如果你买啲太过人口少咧，就好难有呢个承接力。系，冇错。咁如果所以有啲朋友会问我，譬如好似我哋早排买惠州啦，有啲朋友话啲客户问我，陈小姐买惠州好唔好啊？或者话买惠州升唔升啊？咁我就会问佢，你知唔知道其实净系惠州都有10个香港咁大，好大。所以譬如你话香港，我哋你买元朗同买中环已经唔同啦。系，所以你要好睇，就算买惠州又好，或者买上海、买北京，你都要睇翻嗰个地方。我哋要买一个当中里边最核心嘅 location， 咁就会容易啲赚到呢个升幅咯。即系赚到佢个升幅会快啦。之余，譬如就算你放出去个租金都贵啲啦。你如果系核心嘅话，系啦，你就睇下咧，佢嗰个地方嘅本地人嗰度系咪人口最？聚集啊，即系佢人口聚集咧，佢一定有呢个二手市场，即系等于如果你买层楼喺旺角啊、尖沙咀啊、中环，佢人口多，佢点都会有承接力噶嘛。咁你就算轻微买贵少少嘅，咁啊都，但系一定会租得出咯。咁但系我暂时，但系如果学到少少，但系如果香港人去买内地楼就算啦，咁系咪要 full pay 晒咧？都两样都有。其实而家香港有某啲银行咧，都已经有做国内物业嘅按揭噶啦，即系某啲中资银行。我唔知喺咪度方便讲咩，即系大家其实可以 search 可以嘅，系可以嘅，即系唔一定要 full pay 嘅。我啲朋友就话唔系啊，俾30%。系啊，有啲朋友就话唔系啊，你喺个你 full pay 好麻烦，即系你最好就 full pay 买晒唔使烦。佢话如果唔系咧，你搵银行啊，各样做嗰啲即系其实好方便嘅，而家系方便咗。其实咧，如果你买国内嘅一手楼咧，有啲发展商佢本身已经系同某几家银行可能有一啲长期嘅合作咧。其实系都欢迎我哋香港人做按揭嘅，咁当然亦都同香港买楼一样，你要有翻个流水啦，即系你流水意思即系话你有嗰个睇翻你 bank statement 啦，咁嚟计如果你有收入证明咧，其实都绝对可以做到按揭。咁你谂下大陆啲楼可能都系讲紧100-200万或者20-300万，其实俾30%嘅首期，咁慢慢供咧，其实都唔错，系系。
即譬如我哋或者你可以一边当系供一边当储钱，当储钱啊，又可以租出去咯，搵个好客咯。咁、啊、即系话咧，嗱，阿芝芝介绍咧就系、是、最好就系要投资内地或者海外咧，最啲搵一个核心嘅。系啦，人多嘅地方去投资，因为佢会你未卖出嘅时候，你可以收少少租，可以够顶顶住楼。系啦，冇错，咁你起码三至五年唔卖得啊嘛。系啊，咁如果觉得上楼都系少少贵，或者咩，或者一个另类嘅投资就系买车位少少，即系一只名标咁嘅价钱就可以买一个车位，都有产权咁都唔错。咁我觉得系嘅，买车位其实都同埋国内好多人揸车噶，佢哋唔系好似我哋咁。即有时我同你都可能 casual 啲阵搭下地铁啊，其实国内系啦，咁啊内地嘅朋友咧，佢哋就比较中意揸车，因为可能佢哋屋企大啊，即系比较咧冇问题嘅地方比较远系啦，冇错，比较远最主要，咁所以咧国内因为人多车多啦，咁车位都系一个未来一个可以考虑嘅投资方向。但车位咧，如果车位投资系边一个边系最好咧？其实我哋。见到都要旺區啊，應該其實廣佛都唔錯，廣州佛山都不錯，廣州但係已經好旺上海都好好，但原來上海咧陸家嘴啲車位都百幾萬，要啊都要百幾萬，咁所以都如果夠錢夠銀兩嘅，當然嗰度都係唔錯嘅，係啦。咁我哋見到其實或者平平地買翻廣州佛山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係啊。因為我就知道廣州而家已經物業升得好緊要。哇，升得好犀利啦！睇下你买边度，如果珠江新城嗰啲楼揽埋都系过千万。哇，我嗰阵时有个朋友咧都几犀利，佢喺上海，唔系佢喺广州住，系做 fashion designer 嚟嘅。佢买咗一个咧，佢近去个湖，嗰边系个湖噶，我唔记得咩湖咧，讲佢买咗系湖，系 house 嗰类嚟嘅。佢买嗰时都千五万人民币，系啊，但当佢卖出去嗰阵时系几千万。嗯，系啊，其实而家系几倍啊，几年之后变几倍，升得几快啊！都真系，佢哋好中意买楼，佢哋中意买楼啊，所以点解要即系轻微而家咧就有少少调整咯，即系对于楼市嗰、那个。唔怪之啦，但系因为我就未去过，佢讲话喺嗰度好靓嘅，我对出去有个湖嘅咁讲，咁、我其实系唔知边度嚟嘅，佢咁讲就话佢话嗰阵时千五万买翻嚟系好贵嘅啦。不过而家因为随住大湾区呢个一小时生活圈咧，其实成个大湾区我哋香港过去都真系。同埋方便，同埋系而家越嚟越靓嘅，尤其是广州啦，广州而家都靓咗好多。咁我自己系中山人嚟嘅，其实中山咧就过去食下嘢啊，都唔错啦，食下石岐乳鸽，食下脆肉丸。咁、我哋中山有好多美食啦，家乡嘢啦，系咁都欢迎阿嘉嘉咧同我哋啲 crew 啊咁一齐。我哋成班一齐一定要揾你啊，因为我知道中山嘅乳鸽系好好味嘅，好好食噶。跟住你食咗中山乳鸽咧，翻唔到转头啊，翻嚟香港你会觉得咧稍为咧。都是中山那些比较好味啲，因为咧中山的乳鸽是 BB 鸽嚟嘅，好细只嘅，啲骨好软嘅。咁佢哋通常就中意成餐都是乳鸽咯，即系一鸽多食。例如可能佢会食鸽煲啊，即系药膳煲啊，跟住就椒盐啊，红烧啊，跟住鸽饭啊，即系成件事，即系成件事鸽宴咯，鸽宴咯，系啊，好味啊，谂咁嗱，咁而家疫情啦，咁你点样去控制嗰个 market 市场咧？而家嗱，你自己又翻唔到过去，翻到嘅不过你要隔离咯，后面冇咗一个月噶啦。其实我都隔离咗两次噶啦，我知你有翻过，好阴公啊，咁其实就都冇办法噶啦，因为始终呢个系全球嘅一个经历啦。咁而家就反而系会逼住自己咧，就学多咗，真系好似你哋自媒体啦嘅技术啊，咁无论自己啦，同埋公司嘅同事咧，喺呢方面都系学习同埋成长咗嘅。咁我哋就会唯有系公司做呢个喺香港买楼嘅一条龙服务咯，即系例如喺香港喺我哋公司可能睇片，咁同国内啲同事做个直播，现场睇楼或者现场睇车位。咁如果啲朋友有兴趣嘅，咁就会喺我哋公司嗰度做晒呢啲流程咁样咯。咁我哋亦都可以，其实唔单止净系我哋公司嘅，咁我哋公司可能会喺呢方面行得快少少。大家好多行家咧都会话喺香港买国内楼咧，已经系唔需要翻上去，甚至喺香港咧买楼，甚至交税都系可以遥控啊，可以一条龙做晒。哦，咁都几方便喎。其实而家唔净止买楼噶，因为疫情嘅关系咧，其实而家内地咧。可能抖音嘅朋友知啦，譬如啲政府部门都会叫你咧喺屋企尽量做多啲上网嘅嘢噶。譬如国内内地你要睇病咁先算啦，喺屋企挂咗号先，差唔多到你啦，你先至过去。咁其实都系喺手机可以做晒呢啲嘢。
其实是好的，因为你悭翻时间，同埋你唔使咁多人喺晒聚集啊，喺度等。系啊系啊，喺度散播啲菌病，你已经系其实系好事嚟嘅样嘢，因为个时间同埋佢哋好叻嘅，所有嘢就算佢哋而家疫情咧，佢哋都控操得好好啊。嗯，同埋啲人好齐心咯。呢方面咧，香港就真系稍微落后咗啲，尤其是喺啲。上网同埋一啲支付系统啦，佢哋连俾钱都慢，我哋真系慢咗少少。佢哋冇人带钱出街嘅，冇啊，冇人带钱出街噶，佢成个月都使唔到100元啦，因为喺手机。喺手机度，我成日谂紧，如果个手机突然间唔见咗，咪点算咧？啊，咁啊真系，系咪好大件事啊？真系好，你嗱搵唔到朋友，你人生又冇钱噶咯。嗯，咁我其实有谂呢个问题，系佢哋系即系呢样嘢真系叻过香港好多人嘅。但系一谂如果电话唔见咗点算？系咪佢哋话唔系？每一个人都唔止一部电话嘅，系起码两部电话。冇错啦，咁我记得咧，我香港有啲auntie 咧，佢话以为嗰啲红包咧，手机嗰啲红包系为游戏嚟噶，我唔系游戏嚟噶，我都成日抢抢噶，真系钱嚟，可以买嘢，可以买嘢，抢到红包，但唔知点解抢到少少都鬼死咁开心，好笑噶，好笑，系都几好玩嘅，几好玩，系啊，咁疫情之下，我哋亦都。咪学习啦，即系我头先所讲，既来之则安之啦，同埋更加珍惜健康，同埋珍惜同即系朋友嘅友谊。其实系噶，见到一面都好开心。其实系，因为你疫情，大家又出唔到去啦，即系你人有限聚令啦，我都少出去，譬如好多啲 event function 我都冇去，我唔去，同埋拣咯。呢排好少少啦。开始可以好似多翻少少 event 食嘢，但系都系有限制嘅。系啊，都系有限制。咁你咁多靓衫，咪有排都可以未轮到一 round 啦。你个衣柜唔系啊，呢两三年都少咗买少买衫。你冇咁嘅心情去买咯。咁我今日咧，其实我就送一份礼物俾你，一阵间可以你拆嚟睇下咧，就啱，应该好啱你嘅。多谢你。系一条闪闪嘅水晶晚装裙，哇！因为我觉得咧，嘉嘉喺我心目中咧好靓啦，你都身材又好好啦，咁同埋系我觉得你喺啲 function 嗰度咧又好 sharp 啦，因为你嘅身，我记得嘉嘉你以前应该系一个 model 嚟嘅，咁所以咧我都好中意睇你着晚装，所以今日知道嚟见你啦就。带咗条水晶嘅晚装，好多谢超超，好好啊，真系一嚟到真系有礼物啊，系。咁我知道嘉嘉着亲系名牌，咁我又梗唔系啦，冇乜名牌送俾你啊。唔系，错玩过你嘅，玩过你嘅，系啊。喂，你个玉牙好靓，因为我亦都知道你好似有其他一份生，有一个生意，你系做玉嘅生意嘅。系啊，呢个真系好靓，可以 show 俾我哋啲观众睇。好靓啊！佢呢个玉系，呢个就点解你又会有兴趣去做呢、這、一个即系、就是、玉嘅生意？其实都系一个缘分嚟嘅。嗯，其实初时唔识嘅，因为以前觉得咧啲人戴玉额咧好似好成熟啊，又好老啊，好老气咁样。不过我而家做咗有少少做咗玉嘅生意咧，就觉得原来咧啲翡翠咧系五颜六色，甚至。黑色啦、黄色啦、透明啦、紫系啦，阿嘉嘉，我记得你中意紫色，你中意紫罗，仲有咩白？黄色都有，黄色比较少见啊，有见啊，有黄色。黄色就比较招财，同埋少有啲嘅，咁黄色都系独特啲嘅。咁我自己就中意绿色同埋透明。咁我觉得嘉嘉你咧就冰白啊，同埋紫色都好适合你，系有适合你嘅气质咯。咁其实呢一个生意其实初时系因为。帮一个收藏家的夫妇是做 model， 咁啊后屘佢就教我点样睇啲翡翠啊，咁我觉得原来咁得意噶，原来啲翡翠有五颜六色，同埋但我觉得咧啲翡翠就好传统咯，咁后屘我就觉得我好想将啲翡翠咧 fashion 啲，就好多好型嘅女仔，好似嘉嘉咁好型嘅。好 fashion 嘅都可以带到一啲翡翠，因为我见你有自己都有啲 design 嘅嘛，你自己 design， 咁用啲玉咧就镶钻石。系啊，咁同埋即系个 design 玩得好似今日呢个啦，你呢个就系冰白啊，咁样咁呢啲就会冰种，但系就镶白色嘅钻石。系啊，咁人哋离远睇好似一个一卡嘅钻石戒指，但系其实佢就一个冰种嘅翡翠，咁我就捆咗啲碎石喺侧边。咁因为我妹妹咧都好中意珠宝，咁后屘佢就知我做呢个生意咧，咁佢就同埋一个珠宝鉴证。哦，咁叻喎细妹。系啊，咁阿 Tina 你都识啦，妹妹，因为几难嘅珠宝鉴证。咁变咗，其实我就自己 focus 翻喺地产地产嗰方面。咁就自己净系做翻公司嘅创办人，同埋就嗰个代言人就算啦。咁一般平时嗰个业务咧就交俾我，咁我就可以 focus 翻喺地产。地产咁就大家一齐互相发挥啦。咁我自己都好中意珠宝，咁我知道嘉嘉你咧亦
我都中意珠宝，我知你中意珠宝啊！哎呀，边一个女仔唔中意珠宝啊？系啊系啊，你真系闪嘅嘢，女仔就中意啲闪灵灵嘅嘢，即系闪啊、钻石啊、珠宝啊，即系就算唔好你讲系珠宝 jewelry 啊，就算你 accessory 实手，即系饰物啊，一啲 fashion 嘅饰物我都中意。其实我觉得女仔由后生女开始储少少珠宝都系好嘅，咁因为咧珠宝可以代代相传，即系可以留俾将来留一啲小朋友啦，小朋友啦或者。其实屋企人过时噶，其实就算你带翻一啲以前嘅珠宝咧，其实你衬唔同嘅衫咧，其实唔会过时。其实珠宝就好似衣柜里面有唔同嘅衫咁解啊嘛。系啊，我觉得女仔可以储，慢慢储咯，唔使一定要买好名贵嘅、嗯，可能储啲碎石啊，同埋而家都兴一啲彩宝。其实而家好多大嘅珠宝品牌咧，都越嚟越多彩宝嘅切割啊，咁都唔错。是一啲即系有 color stone 嗰类啦，嗰类嘅嘢，同埋一啲红宝、蓝宝嗰类都有啦、嗯。即系未冇有啲就即系完全原粒嘅、嗯，就冇打磨过，一粒即系岩岩残残咁样，我哋找到好 fashion 都有而家。其实而家喺波场咧，其实珠宝咧已经系好嘅多元化，即系唔一定话成身都真系要嗰啲好浮夸嘅，甚至咧啲浮夸嘅可以带啲人造嘅 accessory。做一啲款，咁然后咧就再因应自己嘅经济能力啦，去佩戴唔同嘅珠宝首饰，其实都冇乜所谓噶。其实都系衬衫，主要衬得好睇，衬自己气质。即系其实最紧系衬衫啦，系啊，衬衫。同埋我又觉得啱嘅嗱，始终你珠宝你买咗有一个价值。今日你呢个都好特别啊，呢一个系啊，戒指同埋手表呢个好，呢个好多年前嘅，呢个好多年前，但系就我中意系白色，唔好衬你。咁同埋我今日我好 casual 嘛，又系白色。好睇啊！系啊，咁好 casual 就咁拆，好简单。我连耳环都冇戴，因为咧而家好烦啊，因为戴口罩啊嘛。戴口罩成日都笠住噶，我笠过几次啊。咁谂住，直播算啦，我又长头发，咁今日咁 casual， 戴唔戴即系戴唔戴耳环都冇所谓啦。点戴靓噶啦。咁但系就咁 casual 啲咯。咁你黑白啊，永远都系最好嘅配搭嚟。同埋咧，着波鞋啫，我都系。嗱，我就记得咧有一个时装嘅设计师，咁啊同我讲咧。如果当你唔知道点样衬嘅时候咧，最稳阵系咩咧？就系用最深色衬最浅嘅色。所以点解黑同白咧就系永远嘅最好朋友咧？系当你嗰个颜色咧系嗰个对比越强烈咧，你衬出嚟就会好睇。所以黑白红咧系最好嘅朋友嚟噶。系有时谂唔到衬咩咧，黑白红诶得翻工。其实系嘅，你红色一个红，你全红就算攞个白色手套、黑色手套都衬嘅。嗯，系啊，都 OK 嘅。反而红色我自己又少啲嘅。都系你多唔多红色嘢？我自己就好多喎，其实最多都系粉红色，好似今日咁咯。我其实就系喎，真系 pink lady 咪人 pink lady 我就多粉色嘢咯，我就要衬啲暖色系列，例如粉红啊、黄啊、绿啊咁样咯。咁、嗯、啊，好似阿嘉嘉你就啲冷色系列，你都好 carry 到。我而家就多咗一啲 colourful 同一啲花花嘅嘢、嗯，因为好多朋友都有问过我，点解成日见你都黑白灰呢啲颜色，又唔见你着下黄啊，着下红？我话唔知咩，我肯定系好少啲咁 sharp 嘅 color 嘅。但我记得我旧年生日咧，你就好配合个主题。我记得我旧年生日咧就搞咗一个呢一、這个黄金色嘅一个生日会啦。咁阿 Gaga 咧就一身呢一个橙色，橙色系啊，系啦，连个手袋都衬晒嘅。因为你要有个 dress code， 我咪去谂咯。因为其实如果你问我自己，真系我系好少着 colorful 嘅衫，白色系最多嘅，我系成日都。啲人成日话你真系好斋啊！定系啲颜色都唔系，我记得你好多花裙噶花油，而家最近多咗啦。一系就花 colorful， 因为我又觉得咧花系开心啲嘅，俾人感觉同埋疫情咧。咁嗱，而家疫情又即系去到希望系尾声啦，系咪先？希望快啲走啦，系咪先？其实我哋而家香港都控制都好噶啦，希望快啲通关咯。系啊，快啲通关啦。咁但系而家嚟紧你公司嘅未来大计有咩方向？其实都是希望做好自己手头上的事先啦，因为始终都是未通关，咁始终都是真的讲不到太长远的事，因为我们其实公司就很多客户呢真的买了国内和海外楼，咁变咗我们都有部分的同事呢是亲自上咗去呢同啲客户去跟进他们的，例如收楼啊交税啊好多嘢，咁我们都希望作为一间地产公司是做好一个后续的工作，就是说唔系话卖咗就算咯，其实我哋成日我哋嘅公司文化就话卖咗我哋嗰个服务先系开始，系其实啱嘅，系啊，因为当你买第一间嘅客嘅时候，你唔代表呢个客可能帮你买第二间、第三间，或者以后
佢嘅仔仔孫孫都幫你買，因為變咗係熟客嚟噶啦。其實咧，如果個客做咗你嘅朋友咁樣咧，其實嗰個關係會好好多。同埋你見到啲客咧，佢真係有疑難你解決咗咧，佢 send 個 message 多謝你咧，話誒陳小姐，我譬如幫咗乜乜乜啦，多謝你咧，你係開心過自己賺錢。當然啦，因為佢對你嘅認同啊嘛，因為始終我哋係做一啲資產管理或者投資嘅產品咧，其實好多時話擔心啲客佢會唔會覺得我。好 hard sell 佢啊，甚至即系好想得到个客嘅认同咧，佢对你嘅信任咧，其实对于我哋嚟讲系最大嘅鼓励咯。其实几时都系嘅，做生意咧最紧要就系以客为先啦，都系。咁而家我又觉得你好成功啦，有自己嘅生意王国啦，今日有自己嘅玉石王国系咪？即系珠宝，珠宝王国应该系。系啊，我都祝你嘅节目咧收视爆灯啦，红红火火啦，咁啊祝你人越嚟越靓，多谢多谢，青春啊明艳照人，多谢你。咁而家你会唔会咧嚟紧会唔会呢、這个即系喺演艺界再继续咧？其实咧嗱，我自己就好矛盾嘅，因为如果你话真系接到一套戏，我唔系话咩，如果真系叫我做女主角咧，可能我就反而真系未必得，因为我真系惊个时间分配唔到。反而你话好似旧年啦。某个电视台叫我去客串几集喎、做同阿秋官好开心啊同阿秋官做手戏、我知我就做奸嘅做杀人㗎即係做一个杀手啊咁我觉得又可以挑战到自己嘅演技啦因为做奸咁亦都可以有几日客串下我觉得咁样暂时我会嚟得比较舒服啲。同、埋其实嚟緊呢我将会推出自己嘅新歌啦咁会有两首嘅新歌会推出嘅咁可能嚟緊都会忙。练歌啦，同埋要做翻运动啊！哦，咁啊系啊，因为如果你嚟紧要唱歌嘅话，你要即系要拍 MV 啦，系啊，又拍要做好多要练戏啦，系啊，咁啊，因为到时咧，你首歌出嚟嘅时候要上多你一次，要上多你一次播俾大家观众听。咁但系咧，之前咧都系我哋两个要 jam 歌唱 K 先。我哋都要，其实我哋都有谂过开一个 live 唱歌。系啊，你头先应承话同我唱 K 噶嘛？系啊，会啊，好啊，可以啊。因为咧，其实我哋有谂过嘅，因为而家疫情有好多时入出唔到去，得一班人啦，有谂过做呢一样嘢，即系喺个 live 度唱一个钟、两个钟，咁每集请啲唔同嘅歌手啊，一啲 artist 啊 fan 上嚟。好啊，我报名，我报名。好啊，咁咧就。我哋今日就好开心啦你可以上嚟同我哋倾咁多嘢啦同埋即係有即係你有好多生活点滴同埋好多成功同埋好多心得有一啲投资心得有时可以赚钱嘅嘢吓。咁嗱就我哋即係开心嘅时间又差唔多啦咁我哋又差喺呢又我哋节目又去到而家啦又去到而家尾声啦咁我哋就下个礼拜同样下个礼拜四同样时间见咁又多谢晒你哋收睇记得 subscribe 我哋嗰个 YouTube 频道，系啦，记得 like and share 出去。多谢。